全部馬匹準備妥當，三場賽事二班1650的泥地賽事準備，暫時八大熱啊。好，你入開閘的時候，前面古惑最快閘啊，再見到中間人民武士，內欄就美麗巨星啊，中檔仲有勁精神，出面粉紅衫太陽旺旺啊，再後多層尾四咧就逍遙自在啦，咁啊尾三咧就美麗精神，尾二威信，咁啊暫時殿後咧就係嗰只慣性共贏嚟噶。好啦，咁啊接近呢個對面直路初1200米嘅段柱啊，前面係古惑帶頭啊，咁跟住喺第二位咧外邊啊太陽旺旺啦，第三位美麗巨星，第四位就勁精神啊，第五位人民武士內欄，咁啊大面酷尾四咧就威信啊。尾三逍遙自在，咁啊尾二美麗精神啦，暫時包尾仍然係嗰只慣性共贏嚟噶。跑到去對面直路嘅中尾段啦，前面古惑就仲係放啦，太陽旺旺就第二位啦，美麗巨星第三、第四勁精神啊，次序上都冇喐過啦，原欄上咗好多，第五位咧就威信啦，第六位咧就人民武士，後邊三隻逍遙自在啦、美麗精神啦，咁啊騎緊添噶啦，包咗落尾嘅馬仍然係慣性共贏啊。好啦，轉緊彎中間啊，古惑仲係扣住嘅啫，太陽旺旺啊率先啊褪咗落去，美麗巨星啊上啲，第四位勁精神，再後邊第五位黃帽嗰只咧就威信啦，走翻入去入邊咧仲有逍遙自在嗰啲馬。好啦，最後直路啦，古惑咧似乎仲有響手噶嘛，擠嚟咗一個身位，咁啊見到美麗巨星響呢個第二位，威信響入邊咧慢慢追緊上嚟，外邊上咧仲有逍遙自在啊，中間勁精神嗰啲馬，最後百零米古惑拋離咗大約三個身位到啦，威信響中間追，出邊逍遙自在上接近終點又係放。嘅贏，古惑一放到底啊！逍遙自在就後上跑第二，威信後上跑第三啦，美麗巨星啊跑第四啊！今晚嘅賽事再嚟一隻，擺咗喺前面放，一放到底係古惑啊！咁啊，至於跟佢嗰只美麗巨星啊，翻到嚟腳仔遠啊，跑個第四啦。咁啊，而嗰只逍遙自在頭段霸唔到個靚位，又二搭，又走翻內欄直路，又兜出去衝咧。逍遙自在衝翻上嚟就跑第二，威信咧就第三，美麗巨星跑第四。好啦，都系一起步最快嗰只赢啦，咁古惑一号啊，奇宝丹咁啊放到啦，跑第二名一爆嘅逍遥自在啦，李宝利第三名，五号嘅威信何泽尧啊，跑第四名啊，翻到嚟就见到二号啊呢只美丽巨星啦，黄俊，结果就唔系二同九最快咯，系古惑最快咯，都赢到轻松啊！啊！奇宝敦啊，古惑啊，三紧一嘅月计派彩，胜出再派 A 一隔夜热门派25蚊。咁贵第三场头嘛？四连环嘅月计派彩，一号、二号、五号、八号派215蚊。睇埋四重彩，一号、八号、五号、二号顺序派4778蚊。咁啊，一阵间都仲有四匹。同阿蔡約翰馬房上陣嘅希伯敦啊，好似影子主帥咁啊！蔡約翰都對佢非常支持啊，唔使諗啊嘛，即係揾人方面啊，一揾你咪得咯，其他馬房都唔多馬騎嘅，咁淨係阿蔡都唔使諗。古惑又贏一場啊！要揾下邊只最快啊！之後啲場次啊，起步啊，邊搶得最快都唔易啊！因為今場咧，其實今場都幾隻快馬噶，啊、最快就古惑。一當嘅美麗巨星彈出嚟都見到，真係唔夠只古惑快。佢落腳係好勁嘅，一馬泥地咧，1200到1650頭先都有講啊，即係特別好似係。開揚啲嗰啲腳法彈，即係如果彈出去嗰啲腳法係唔同草地。咁啊，反而落飛嗰只咧，另一隻美麗啊，冇咩睇喎，半程都好似跟都跟唔住啊，只美麗精神啦，好後啊，翻嚟。好啦，巡邏影片。都係比較平淡啲嘅一場賽事啊，其實位置變動唔算好大嘅原路啊。
起步啦，比較慢咗啲就係嗰只威信啦。中間你睇下蘇迪紅咧打咗幾邊嗰只太陽王，都想搶嘅，但係唔夠入邊嗰堆馬快啦，俾人頂住啊。咁啊，內側位置咪就係巨星啦，中間就人民武士，出邊白山白帽勁精神啦，但係我當先就係嗰只太陽王王啊。咁啊，第六位就係逍遙自在，出邊就美麗精神啦，入邊就威信，包尾咧就係慣性共贏。依場步速又係較快嘅，咁啊段段都比標準快唔少嘅，三隻琴日都快咗秒半咁多。咁啊，但係帶頭嗰只咧就都有啲單騎領貨冇乜馬搞噶，咁啊越放越順之下贏嘅。咁啊依家跟呢啲二三四位咧就翻嚟散散地嘅。咁啊後邊嗰隊咧就反而越追越近啊。咁啊最後啲嗰啲啊冇乜能力就冇得計啦嚇。咁啊所以都仲要再觀察下先。咁啊前面嗰只就越放越順啦，咁啊贏得都幾輕鬆。咁啊勁星神其實都跟啱位嘅，不過唔知真係升咗班關係咧，還是個步速較快咧，跟嚟翻嚟散散地嘅。人民武士轉彎都要俾嘅，但係就已經唔多啦嚇。咁威信就原難就逐步追近啦。咁啊後邊嗰只逍遙自在都係咁啊，早段都係原難慳先嘅，入到直路咧先慢慢移出去追。咁啊拉斯咧其實佢都真係追得幾勁嘅嚇，不過就已經俾頭馬彈甩咗啦，所以就收復唔翻咁多失地。咁啊依度美麗巨星都開始有啲腳軟啦，咁啊勁精神成日散埋添。咁啊威信啊都開始越追越近。咁啊，其後邊嗰幾隻都收工啦，已經。睇埋分段時間，頭段27.66，第二段22.55，第三段23.03，末段24.69。賽事時間1分37.88。